欢迎来到我们全新一期的宅男找上门。而这一期呢，我们将带大家光顾一个很特别的玩具店，里面有很多活着的历史。什么意思呢？记得留守到我们节目的尾声啊！忘了提醒大家，这一期我们有抽奖哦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 Oyster， 欢迎来到我们全新一期的宅男找上门。Let's go。这一期我们会回到我们的松爱旺，嘿，来我们去找一找我们的 Sam Boy 先。大家好，我是沈 boy， 请你帮我做开头。所以为什么我们来到这里了 ，Sam Boy？ 如果大家错过我们第一期宅男找上门的时候呢，我们其实来过这里，有发现一个很得意的店。所以那个时候呢，我就在小红书上面找到他们的 profile， 然后就问他，我不可以去访问你的店？这已经有换了2次时间了啊，因为我个人的问题，排期有点太满了，所以那天假如找我们拍摄，不好意思，我们尽快的去安排给你们 ，OK？ 是我们花不多少，不用花不多少，你现在跟着我走就对了。我们好像现在又迷路。松爱会讲真的不大讲大不大，讲小不不小。熟啦，我们不熟啦。Sam Boy 最大的敌人，楼梯啊！还有哪这2个tripod？导演跟观众讲嗨一下。啊，找到了！你看啊，真的，这个真的是很值得逛，是因为你看它外围啊，它那玩具的年份啊，全部是那种，你看我不认识的，是什么 Monkey Drummer 我都没有看过那种，而且你看那个包装就已经是那种很旧了，你应该一直有看过这个样子吧？这个铁家人的样子，可是我们其实不知道什么 IP 的，因为它真的不是我们年代的，这个才是帅气的地方。这个，我们找老板先，然后找老板。不知道收到300個。哎呀，老闆娘嚟啦，老闆娘。哇！唔知係咪今日拍嘢頭髮特別靚仔啊嘛，戴埋帽啊！哇！又咪今日化妝哦？給個特寫，給個特寫。不過你瘦咗誒，所以你減肥係真㗎。冇啦，減肥啊！哇！今日個風格同嗰日完全唔同啊，真係。我有呢個風格嘅，嗰日係我無端端嚟 shop，嗰日係你冇諗無心插柳啦。我嚟 shop check 嘢啫。你今日我其實嚟呢度訪問嗰時咧，其實今日我哋有好多店家問我哋，你今日嘅行程係乜嘢？我講，今日我哋嚟呢個暗黑帝國，跟住有啲係比較後生啲嘅，係咪？乜鳩嚟嘅？你諗住我講緊一個 IP 你知冇？暗黑帝國其實以前係咪呢個名咧係一個 anime 嘅，都冇人知啊。好似係咩帝國啦？你係講啱嘅係咪？我係提供我入嚟你鋪頭第一樣嘢，你要帶我去睇嘅嘢。好多人咧就會睇呢隻嘢先嘅，點解40千啊？係講嚟啊！呢樣嘢係邊度嚟嘅先？呢樣係supplier 嘅，supplier 古董嚟嘅啫。即係舊擺，其實佢唔係攞嚟賣嘅，攞嚟買嘅啫。冇得賣嘅。OK。古董係咪通常冇得賣㗎嘛？之後你掘翻出嚟咗，咪可以賣咯。但係呢樣嘢其實你都擺好耐喺度㗎啦嘛。冇啦，我嗰時supplier啱咁講啊，啱冇啊，咁咪攞你呢度咯。但係你去日本睇咧，都係咁嘅價錢。如果有新人嚟賣，同你講優啲啦。佢求嘅，求啦，梗係。呢個唔係，即係唔係呢個價錢咧？係叫啲人冇演咁唔喐我。我實際上係少過0嘅，係咁唔放多個0。咁冇啊，都係或者會35咁樣啦。哦，OK， 我仲有一樣嘢問你，呢樣嘢係咪？因為我哋唔係玩玩具啊，但我成日睇到呢個 IP 嘅。其實呢個 IP 其實係幾多年前？70年前啦。70年代咧，70年前。70年代啊！我睇到一個咁樣嘅嘢。唔知個鏡頭拍到有反射冇？呢個1976年啦，放水係咪？放水跟住打，夜晚會唔會有聲我唔知啦。唔係困咗唔係困咗係有。等下先，我 stop 你啊！哇，呢個好型啊喂！都係復刻啦，我係賣最多係啲咯。哦 ，V3 係嗰個年代嘅。我嘅年代係5號，我嘅年代係 X 嘅。OK，跟住 Back to the Future 呢個係我童年嚟㗎啦。呢個你1到3集我都睇晒。呢個第一代啊。呢個第一架。每樣玩具值錢，只有一定要原裝。原裝70年代到90年代嘅產物咧係最貴嘅。如果你有話咧，你唔會啦，你咁後生。係啦，OK， 跟住嚟到呢度啦，呢啲係新嘅都係舊嘅。呢隻新嘅，佢就出翻嗰啲好似舊時代嘅嗰種復刻啦，復刻咯，唔係佢都唔係叫復刻，係咪啲鋼胎係新嘅嘛？呢個係新嘅，所以咪佢哋因為嗰啲軟膠啲咁樣嘅，我哋叫膠胎，都係嗰啲舊版啲年代。膠大膠係最貴嘅公仔嘅，睇唔出好似嗰啲新入嚟 collect 嘅，發覺做咩呢啲膠最貴嘅？係咪因為保存緊啊？唔係呢啲嘢，我呢啲嘢就係咩？唔係 mass production，其實好過肉酸嘅，我想問下點解越肉酸嘅嘢咧越貴嘅。譬如我睇到一個好經典嘅嘢，就係超合金。舊版嘅超合金係咁樣嘅。但係依個復刻版嚟嘅。呢個仲係復刻版。你睇呢度咪呢個 logo 有藍色嘅 logo 版啦，同埋大馬斯就係新嘅。古董 cassette。呢啲我嘅嘢嚟嘅，一睇就知啦，唔通我嘅咩？都買得好多啦呢啲。有人欣賞。
其實呢度唔係好多人入嚟咧，郵曲啦郵曲啦嚟尋寶老嘢有，但係後生好多賣喎都。呢個嘢咧其實好耐以前我喺台灣訂嘅，30、40年前。呢隻嘢咧係真係喺台灣訂翻嚟，當年咧但係冇人去訂，冇人敢聽嘛，聽冇人敢去台灣訂嘅。我係黐線到會去訂嘅。咁你 cut 衫要收7、4錢嘅冇？不過當年我就唔知啦，我好細啫嗰時就10零歲，使緊你老豆嘅錢啦。早見到有識啦。呢個應該係你都唔記得㗎啦，咩譚詠麟嗰啲戲，譚詠麟添嘛1980， 1980我未出世，所以你睇到啲香港雜誌都係好舊嘅。真係舊。嗱，呢個當年都好潮㗎啦，呢啲雜誌我都睇唔到咩新時代。新時代啊！哇，夢到嘅。 1980幾年㗎。之前你其實一開始都唔係做鋪頭嘅，你係做咩設計師啊？我係設計師嘅。其實做到而家我都有做，我係之後退休咗，即係其實都唔係叫退休，即係敵唔過啲後生仔啦，可以做到18小時。我睇到聖鬥士哦，我呢個舊嘢都唔算舊啦，都係可以攞嚟睇下。攞嚟。我冇問佢，我淨係攞落嚟咗，因為我睇到佢價錢450。咁啊450嚟講，應該舊擺都唔係賣咁貴嘅。啊係，呢啲嘢唔係好難揾。嗯。加上識嘅人都會買翻嘅童年嘅，係買童年。我睇啲嘅飛女艷視呢啲啊，舊版嘅1980年嘅殘。呢啲係咩嚟嘅？呢個特攝片啲嘅，都係特攝片嚟㗎。佢係攞YouTu打間殘嘅。嚇，真㗎？咩？YouTu佢嘅，呢啲係YouTu。真係掉咗大間身啊！我你佢有3代㗎，呢個南野洋子啦，同埋前相會呢幾個。而家人啲咩嘅壽命好短，係咯。你而家做完咗好紅，你一入貨咪冇人買，因為好短嘅壽命。佢又過期咗㗎啦。過期3個月啫。係。而家真係貪新忘舊多啲啦。但啱啱開始好嗰時，我哋喺日本，我有心諗，哎呀，我哋去到嗰個Shibuya嘅 Expo 啊，我哋就帶咗好多 badges 翻嚟，嗰時係啱真係好新啫。我哋心諗，哎，滿足下市場啦。結果我哋帶去 Comic Festa 嘅時候，賣晒冇賣。一個都清唔到。有啦，清唔晒。唔係講一個都。你但係你攞入嚟嗰時候係啱啱佢動漫上嗰時候。嚇！就係 everybody 都講緊嘢。佢係個歌紅緊嗰時候，噔。嗰時咯。而家百花齊放咯，而家你千花齊放啊！而家拉拉坡全部都大型嘅嗰啲開初入咗嚟咯。你就去日本嗰啲嘅都嚟晒度。你去到日本都冇嘢買㗎啦。因為得日本都有咯，睇價錢嘅啫，睇女啫，日本係唔係？嗰個係你，嗰個係你。喂，嗰度我哋去嗰度係俾女睇嘅。呢啲就係嗰啲變身器啦。係啊，呢啲變身器，呢啲比較新啲嘅。賣use 嘅新嘅。呢個係咩 IP？呢個舊嘅，春理啊喂，呢個舊嘅，好舊嘅。春理老母都有。2002廿幾年啊！廿幾年係啦。你仲講少咗添喎，再加多一倍。年咧街頭就爆晒啦，全部人兩角錢啊打機。兩角錢啊！哇！佢幾多歲啊？兩角錢，我未睇過兩角錢可以打機喎。嗰陣時咪金河有噶嘛？呢啲機嘅杜根，所以你喺度大喺度開。我唔喺度大，我係比拉人嚟，但係我喺度。怡保人喺度蒲大，唔係我係安順。安順豬腸粉湯絲啊！咩叫湯絲？你揾下啦，安順湯絲我好出名。好似嗰啲黃秋生溝片嘅名咁樣啊！就係嗰陣時開始，真係嗰啲湯絲啊！係你出嚟啊！哇！OK，轉話題，呢個係咩嘢嚟嘅呢個？呢個係特攝英雄嘅，你又係特攝英雄啊！咁啊，呢個都係啦，呢個叫哥斯拉嘅 Ultraman 啊！隻炸怪，我婆先講。隻炸怪啊！呢啲就好似好舊啦喂。係就好舊，依家係嗰個 DX 大基地，嗰個盒咧就照黃晒，其實係新嘅入邊嘅。呢隻係要1500至2000。其實 DX 大基地係咩 IP 㗎？sorry 啊，擺喺度幾耐啊？唔係好耐啫。我認得佢哋啦，係啦。都係 Super Sentai 嗰度嘅。Super Sentai 嘅呢個，但係呢隻嘢咧唔係好耐嘅啫，只不過佢盒係黃咗。但係呢個係比較早期嘅，佢係 before 我哋講嘅爆裂機㗎。跑完之後出唔一定有一個大基地嘅，所以一定好大隻嘅。係。呢啲係新啲㗎啦，要自己砌嘅。自己砌嘅。仲買翻嚟仲要自己黐膠。係啦，呢啲比較早期嘅，你睇佢眼好核突嘅。仲要有銀色。係啦。其實你嗰個出過龍珠㗎？呢個唔知邊個，呢個仿嚟買嘅。同人版啦，同人版嚟嘅呢個。同人版嚟嘅。呢個係 Power Rangers 嘅間產。呢個新嘅啲。呢新㗎啦，呢個係佢嘅 helmet。哇！呢啲係另外收翻嚟嘅。有收啊，有日本攞翻嚟嘅。呢啲叫中古品啦，呢啲叫中古品啦，即係二手啦，我哋講。呢個都係 Power Rangers 嘅，其實係啦，係嘅，係嗰個白虎嘅。呢個點解㗎？我想問下。呢個話你上 YouTube 睇，呢個唔係係嗰陣時嗰條友仔扮呢個 Pink Ranger 嘅人咧，喺舞台上表演。嗰阿伯係咪嘅冇一跌鳩啦？啲所謂。即係我甩手甩腳啦，呢啲啦。呢啲啊，即係如果你屋企有啲玩具，你可以 parts 嘅，你可以到呢度咯。咁係佢講我識買 part，但係我唔識鬥，你要幫佢整。你識買 parts 嘅咧，就一定識鬥嘅。有道理，北斗神拳呢個好出名嘅知道
打係啦，明年會有新嘅，最出名嘅其實係啦，有笛嘅你知嘛？佢嗰支刀係有笛嘅。其實呢啲係最出名，小係咪？嗰個人入嚟咪都係聞呢隻嘅啫，個主角啦，呢兩架啦，呢兩架頭先我哋講嗰隻啦。呢隻瓜分天下嘅1983年 Zoid 同埋 Transformer， 做咩咧？當年咪呢個係1983年㗎，佢就有 mechanic 行去。當年嘅嗰個緊咧仲係黐緊膠水。係舊擺冇咁成熟嗰啲技術，好差嘅。其實我哋未有掂嗰時，我老細係做Zoid開始。做Zoid係咩意思？我有 customize Zoid 賣去日本嘅，睇得出佢嗰啲機械佢匹嘅。但係嗰個1983年前㗎，係1983年前啊，係，所以唔係佢1983年前就係咁樣㗎啦。呢啲都係Zoid嘅啫嘛，呢啲全部都係Zoid嘅。所以Zoid都係恐龍啊，機械獸咯，佢係一個 anime， 1990年正有 anime 嘅。1983年係冇 anime 嘅，1983年我最記得喺 Metro 仔啊，呢度 Metro 仔啊 launch， 咁呢度一間 Metro 仔嘅，呢啲就新啲㗎啦，應該係。呢啲係新入復刻嘅。He-Man 舊版1983、84年。He-Man 嘅華語叫咩啊？He-Man 啊，呢啲係你加工㗎？哇，好型啊喂！其實一開始起家係嚟個字咧，哇，好型啊喂！冇呢隻嘢唔係呢個古仔係咁樣嘅，好簡單嘅啫。當年咧一叫就傾過咗啦，嗰嚿嘢最高嗰隻啊，炒到20幾千冇人買得起。唔係嗰隻舊噶嘛，所以咪喺1990幾年嘅時候咧，我要 reissue，所以我咪問下大眾啦，大家我要有 reissue，嗰時我未開鋪嘅，咩都未，所以我對所以好有興趣嘛，好有熱誠啦，好有熱誠啊！呢個事實我都好清楚嘛，所以咪同嗰啲所以嘅人講，邊個愛訂啊，我哋訂啦，所以我去到嗰個商家度啦，個商家咧就叫我食160盒，即係訂咗翻嚟，訂咗翻嚟咧就2條毛你買嘢。唔係，跟住你點樣散開？我嗰時啱啱就開始 explore eBay 嘛，就識咗日本仔、日本佬。佢之後咧嗰隻日本人唔係最中意就唔係你睇到佢哋嘅限量版啊，全部都係金色嘅，金色嘅。一樣嘅，我明白㗎。嗰舊我哋玩嗰啲戰鬥陀螺啊，佢全部都係金色嘅。所以我咪做一隻金色嘅咯，同埋做個黑盒出嚟。因為咪日本仔出嘅咧叫白盒嘛，我出嘅黑盒我嗰隻盒仲有嘅。嗰個黑色盒咧我就賣去日本，佢掉上Yahoo Japan。嗰時咧一放上去之後咧，within就係日本整到我嗰時出名嘅，就係賣出20千馬幣。做咗咪就放上 eBay 賣咯。你日本出名咗嘛？之後咪我再 send 多啲，又係賣晒喎。之後咪嗰個價錢就定喺。哇！你嘅人生都好得意，我諗住7、8千跳樓㗎啦喎。係啦，到谷底啊，得啦。係咯，有一個鬼佬咪我買晒全部，佢應該用咗幾百千啊。所以你就攞嗰啲錢嚟開鋪？冇，使晒。年少狂妄啊！係啦，使晒咗之後，其實唔應該咁樣嘅，應該開鋪嘅。所以呢啲你真係一筆一筆自己真係噴啊！叫人叫 factory 做嘅。之後我係做7、8D 嘅，就係嗰啲家國家武器咯。嗰年代叫冇 3D printer 噶嘛，叫啲 print 叫嗰啲廠做咪，做一個 plastic 冇3000，賣一賣下就揾到份工咗，咪就冇做咗，冇繼續做。唔創業啦，去就業啦。就業，所以如果嗰時又繼續做咧，應該就應該係做 design 嘅 toys 嘅。跟住係咪我睇到呢個？哇！咁多。呢個我嘅第一個電腦嘅。呢個仲開得喎。嗰日開下斬落冇笑咗。真㗎。跟住咧，我好好奇嘅話嚟到，我聽你賣咁多玩具，點解你要賣啲卡牌嘅？好簡單嘅啫，好簡單嘅啫，你。即係咪客人每次係咪每日咧客人？你係 Pokemon 卡，即係一個。你睇到有個市場喺度啦。一日文4擺。你有 demand 咪？有 demand咪入咯。所以咪有嘢冇理由有錢唔賺嘅嘛。入多啲我咪專嘅。咪入嗰啲咯，咪就一樣咁慢慢賣咯。哇！呢啲咩嗰啲武裝神機啊，喺度舊嗰啲，呢度仲有呢個中間個胸口嘅感先。當年你睇呢個好出名噶嘛？唔係，當年好出名嘅。雲長，關於雲長，10年唔容易。10年有試過諗到係唔想做咯？有啊。哎呦，做唔到喎。我屋企嘅人已經聞到我臭啦，仲未執啊？因為真係唔係好賺。你睇大間，你咪賺到個貨咯。好彩我哋係喺呢個喺福建單。所以咪多咩人都有，特登嚟揾啲咁嘅嘢啊！咩人都有。我冇同佢講咩，我係 MCO 擺檔開始嘅。我係俾宋亞嗰時我同佢一齊擺檔嘅。之後咪就係俾宋亞灣呃嚟嘅，10蚊一日，10蚊一日咁平。得一個人做咁滯。所以咪咁講，喂，開店啊！假手依個我童年回憶嘅喺度。嗰時就係人哋一講金河咧，咪死咗啊！其實冇孟加拉。我嗰年代係咁㗎。嗰個票。嗰陣時咪嗰啲 period 啫嘛，before COVID 啫嘛。我哋嘅年代係配眼鏡一定係嚟呢度啦。我嘅年代買衫嚟呢度啦。你哋打機嘅，我年代。哦，我哋今日嚟分享佢鋪啦，點知發覺個送咁多送嘅話黑幕嘅。感謝這次我們的老闆願意接受我們拍攝的邀約。
说真的，来到我们的暗黑帝国呢，我觉得我的收获很多，看回一些我们熟悉的 IP， 一些遗忘了的玩具，我觉得这个对我们成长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写照。为什么呢？提醒我们初心在哪里，我们应该做什么，不应该做什么。这个是真的我心里一个最深处的一个感受。然后这一期呢，我还是要跟我们的暗黑帝国说声谢谢，因为他们提供了这一个初音手办给我们抽奖，送给观众。好了，这里要讲赢取呢，非常简单，在下方留言写我喜欢宅男找上门这一档节目，然后说出你的原因，记得我会选一个最有创意的观众呢，把它送出去。好，记得为我们订阅、点赞还有分享，让我们尽快可以破完订阅，然后让我们可以战胜这个演算法。我们下一期见，拜。